がいるから諦めないありがとう君に会えてよかった而家嘅時間係晏晝5:20。而家咧，我哋已經進入今日嘅最後一個 check point，就係大丁溫泉鄉啦。啱啱就搭巴士落咗車，因為我哋之後就會入住大丁溫泉鄉裏邊嘅黑布觀光酒店，亦即係咧，我哋已經進入咗長野縣嘅範圍啦，即係由釜山縣跳咗過嚟長野縣啦。咁咧，呢個溫泉鄉咧就係好多去完立沙布嘅人咧都會住嘅地方，因為大家都好需要一個溫泉啊。琴晚就係瞓咗個3-4個鐘，然後就5點鐘起身，一直到而家啦，真係好攰。但係咧，今日真係好開心，我一定唔會唔記得今日，好靚。不過而家冇力啦，我哋而家行過去酒店先啦。唉，見到啦，勁靚啦間酒店，睇下。過嚟睇下我今晚住嗰間房。一入嚟咧就會見到個洗手盤嘅物體，刷牙就喺度啦。然後呢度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係廁所啦。咁證明啲咩咧？證明呢間房咧係冇沖涼嘅地方嘅，所以咧就逼你一定要去個大浴場，即係溫泉嘅地方沖涼。好啦，打開個重點啦，瞓覺嘅地方。咁咧我哋食飯咧就 book 咗7點鐘。呢個就係1,500蚊1拍2食嘅，我哋就喺呢個牙膏扎訂嘅，我覺得都幾抵，有2餐都係1,500蚊啫，2個人。咁食飯嗰時佢就會拱開佢就鋪翻啲榻榻米嗰啲，唔係鋪翻今晚瞓嘅床鋪啦。不過重點係嗰一件先，睇下呢度，我哋嘅行李已經送到啦，幾高效率，就係今朝俾咗1,300yen。一件行李價錢，然後嚟到酒店已經送到嚟啦。好啦，咁我哋再睇下出邊個景，係植物景嚟嘅，都有望山嘅地方㗎，幾靚，藍天、草、山、屋，就係咁啦。咁介紹完㗎啦，講多2句啦，就有部電視咯，有個夾萬啦。係啦，唉，唔講啦，好啦，趁而家未天日出去影相先啦，好靚啊出邊。第一次嚟到長野縣嘅大丁溫泉鄉，呢個地方咧真係好靚、好寧靜、好舒服啊！四周咧都被植物包圍住，而且有山有水。完全係我想住嘅地方嚟㗎。今晚溫泉旅館嘅晚餐咧就係自助形式嘅，估唔到咧就比我想象中咧係豐富好多咯，同埋好有驚喜。佢咧有呢個壽司。刺身，仲有呢個蟹，已經令我咧覺得哇正啊！但係估唔到佢竟然仲有我最中意嘅煎麵啊！佢仲有3款湯底添，我揀咗呢個蝦嘅湯底，好驚喜啊！呢個我真係未見過有自助餐有，同埋咧佢嗰啲天婦羅雜物咧亦都好啱我口味啊！一個杏鮑菇、南瓜同蝦，即係用一個1,500蚊1拍2食嘅價錢咧，有咁多好味嘅食物咧。真係好滿意，大家要開餐先，真係好肚餓。好味喎三文魚，吞拿魚好味喎，因為吞拿魚咧都冇乜味啊嘛，但係佢真係有
有魚味喎，幾好。好，急不及待啲甜蝦先，可以任食甜蝦真係好幸福。放拍戲啦！煎麵好味，不過呢，我又唔小心整到件衫啦。好，食完嘢就去浸溫泉，下集見。